影緊婚紗相，個新娘就好似有少少河馬咁身形，所以都係唔好行近佢，唔好行近佢啦。呢度睇呢個屋咧，好似嗰啲咩臨時房屋㗎，嗰啲咩簡約公屋啊，都幾醜啊！個 feel 好似簡約公屋喎，咁樣望落去，都係大豐秋團。你哋嫁得出啊？我唔知啊，我冇呢個煩惱啊，我冇呢個煩惱啊，我唔係女士啊。或者好似嗰個咩五虎橋咁樣咧，嗰個五虎橋太太咁咧。越睇呢舊嘢越覺得核突啊！點解嘅咧？係點解嘅咧？冇理由㗎。有啲唔係講英文嘅歐洲人喺度。做咩事㗎？咩事㗎？咩事啊？邊度影緊㗎？咩事㗎？咩事㗎？呢度係咩事㗎？